聲霎眼盡逝，晨曦溫馨照透，時光匆匆一轉眼逝去，永未復回頭。願那春常留，又怕冬冷透。回頭望世事，多少歡笑與悲痛，更加重感觸百千縷。我細個嗰陣時咧，就唔同爸爸媽媽住嘅喎。咁有好多人咧都會話冇乜可能㗎，啱啱就係咁有可能發生喺你哋熟悉嘅我嘅身上。張國榮嘅童年唔係好似人哋想象中係一塊 spoiled bread， 即係並唔係一個咁有人種啊，或者可以亂咁將自己啲玩具掟嘅人，因為我根本都冇乜玩具。我最記得我細個嗰陣時咧，都有嘅少少咧，就唔係多。最寶貴就係一架三輪車，嗰啲單車仔，嗰啲咁嘅有個叮叮嗰啲咁嘅單車仔。咁我間屋咧就喺灣仔嘅，即係我哋間屋。咁係我童年時嘅屋企啦。咁嗰度咧就係一間唐樓嚟嘅。陣時我識好多我啲即係啲同學啊，嗰啲即係上咗叫做5幾年出世嗰啲啊，個個屋企都10幾個，即係我哋啲叫做中等人家，喺出產量方面都係品質保證就唔知啦。咁但係細個咧就爸爸咧就一個好出名嘅做洋服嘅人啦。咁我媽媽咧就係一早就同佢結咗婚，咁然後咧就生咗啲豆仔女啦。我記得一個好大嘅諷刺嚟嘅，就係有一次我上到去我爸爸嘅 office 嗰陣時咧，就見到我一啲細叔伯。咁我細叔伯話：點啊仔仔？因為我細個真係好靚仔嘅，即係好大隻眼啊，咁好細個鼻啊，個嘴又紅卜卜啊，咁好似公仔咁。我爹哋咧就啲所謂啲朋友啦，咁見到我，哎呀你真係得意啦！佢話點啊？你爸爸有冇請你飲茶啊？咁啊，即係講啲大人對細蚊仔講嘅説話啦。咁我有能本事嗰陣時係得6歲嘅啫，可以講咗係應該係6歲嗰陣時，我啱係讀緊1年班。可以講咗句好怪嘅嘢，但係好，我唔知我爸爸聽到嘅有咩感覺，我諗佢都冇乜感覺，因為之後都係咁啦就係我話我同佢都唔熟嘅。在路上，再回味甜蜜笑聲，歡笑的臉，多麼好。常仍舊去想初次相見，多麼好，默默地在懷念離別那聲拜拜，多麼好。有好多人都唔明點解即係我同阿陸姐咧，即係到而家今時今日都要搲住個陸姐同我一齊住咧咁。其實佢哋理由就係好簡單啦。如果你聽咗我頭先嗰一大番説話之後咧，你就知道點解嘅。因為細個嗰陣時即係好孤立無門，理由就係我係第10嘅。大家即係同二家姐咧就可以成為一對啦，有好多嘢講啦，或者大家去鬥靚啦。第3、第4嗰 pair 咧就死鬼咗啦。咁第5家姐同6家姐咧又可以有一 pair 差唔多年齡。咁7哥就同8哥，阿9咧又係出咗世之後，我諗佢攞唔到呢個 passport 或者 visa， 又翻去樓下，咁就死咗。咁得翻我就係第10。
對上嗰個八哥咧，都即係同我年齡咧就隔咗成8年。咁啊，我諗始終即係我八哥咧，亦都我諗曾經係努力咁樣去愛護過我啦。但係咧，至少年齡方面大家有咗個距離，咁所以大家玩嘅嘢都唔同。細個嗰陣時冇嘢做啦，尤其是暑假啦，咁啊，我老豆唔會咁好死車我去遊車河啊或者咩咯。咁咪成日同阿六姐搭2毫子電車，嗰陣時電車2毫子啊，叮叮咁叮到落去西環咁，然後游水。我哋近時舊樓咧，因為要省地方嘅關係咧，就中意瞓啲碌架床，即係當3個兄弟一齊住嘅時候，喺一間房嘅時候咧，就興用一種碌架床，呢就係3層。咁根本我咧就住喺最低嗰層嘅，咁但係玩起上嚟嘅時候咧就你知啦，邊格都會走到上去嘅啦，咁佢就話同我玩咧叫做大風浪喎，咁然後咧就叫咗我上到第3層樓，咁然後咧第3格嗰個睡床嗰度，咁然後咧佢就喺第2格嘅睡床嗰度就哎呀好大浪啊，好大浪喺度撐啲木板，咁撐下咧就哎呀好大浪啊，咁就我真係拋咗落嚟。咁由3樓嗰度咧就跌到，即係由第3層就跌咗落地啊！又跌唔死我，覺得好嘢。而家即係好似紅人咁嗰個哥哥咧，就即係對我真係幾好。我記得細個咧，我就做呢啲好愚蠢嘅事。我哋屋企有張乒乓波台嘅，咁啊打乒乓波嘅時候咧，佢哋打乒乓波咧，我就喺度研究啲乒乓波。點樣做咧，可以做到個波仔咁圓咧咁？咁又唔知你哋有冇啲咁嘅習慣咧？就細個咧就好中意將啲嘢擠落口嘅。我咧就試過將個乒乓波就塞咗入口，咁然後咧就發覺自己透唔到氣，然後就走去我呢個紅人嘅哥哥嗰度咧，即係我細個嗰個咧就揾條手指指住個口，就話俾佢聽。咁然後咧佢咧就揾隻手同我挖出嚟啊，即係咁嘅嘢。咁我而家即係諗下，即係其實由始至終我呢個哥哥咧都好錫我。3歲仔，或者當初我都已好曳，都已經俾你鬧話嬲仔。大個以後我自決定一切，不必始終要靠你提攜。3歲仔，母親辛苦養育最可貴，使我深刻緊記在心底。大個以後我自應付一切，但係實在不必擔心我，面對住世上百樣難題，必須要去見識生活。我嘅小鳥終須有日高飛半天，幾可跌低。好母親，是否應該先俾我出去？不要天天把我當做公仔，讓我努力去學判斷真諦，不必始終要靠你一切。好母親，或者皆因天生我不孝。我細個其實讀書都唔係懶噶啦，每一次考試咧都喺10年前。咁但係我家姐永遠都唔滿足嘅，佢咧就可能受到屋企影響，覺得即係一個人要自己要自立，同埋要唔衰得。至少喺我屋企嚟講，其實係佢愛我先係咁做啫。咁啊喺嗰陣時咧就猛監我讀書啊嗰啲咁樣，咁就開始覺得好大壓力。咁然後有一次咧就唔知係俾先生罰留堂定乜嘢啦，因為好少嘅事嚟嘅啫。咁然後佢咧就鬧啦，唔再講啦，鬧下咧就興啊。咁然後咧就拉啲衫架咧就 fit 落我度，嗰啲掛衫嗰啲木衫架咧，係我爸爸出產嘅，即係有埋我爸爸個 logo 喺喺個衫架嗰度，哼落我度，咁啊淨衫架都打爛咗。咁我呢個紅人嘅哥哥咧就唔抵得啊！喂，你知唔知咁打人好痛㗎？咁佢話我教細佬關你咩事啊？咁你試下好唔好啊？
咁然後咧就係嗰件事發生咧，就係打完個3架之後咧，我家姐仲未夠喉，就攞咗我哥哥翻中學嗰條皮帶嚟 fit 我。咁我哥哥咧就好興，咁就話你唔知痛咧，等我試下啦，俾你試下啦，就 fit 翻落去嗰度。咁最之間兩個打交啦，我家姐嗰時打交好狼㗎，真係不遜於啲男仔，好勁嘅。揾個玻璃樽，淨揾個可樂樽咧，我哥哥搏到我個頭都穿埋。咁呢啲就係我屋企少少一個小插曲啦。他也在走，我也在走，找到名利幾多？他拼命追，我拼命追，追到又如何？追到什麼？找到什麼？收到有幾多？得了什麼？失了什麼？我又認真算過，何必呢？何必呢？可知一切他朝都會身愛過，得的多還失的多，升得高啲，終於都會低墮。何必呢？何必呢？拋開一切，束縛身心強鎖，且向心內仔細追尋，找那安然嘅我去之嘅時候咧，發生啲嘢好怪喺我身上邊咧，就係屋企好多人送我機，包括我爸爸啦、我媽媽啦、我啲家姐、哥哥啊、六姐啊嗰啲咁樣啦。我去嘅時候嘅感覺咧就係咧，你快啲俾我離開呢度，我根本都唔想喺香港。所以咧，即係或者就係童年種落嚟嘅所有嘅呢啲咁嘅效果，我一啲傷感都冇。咁就我最記得同佢哋即係揮咗一次手之後咧，即係就咁話拜拜咗一次之後咧，就哇轉身就行啦，即係一啲話留戀都冇。我個人唔知係咪因為細個已經好易習慣環境，亦都任勞任怨，咁所以咧去到咧都唔係覺得咁唔習慣。我嗰個同學咧就同我一齊去咧，佢就比較奄尖咗少少。因為可能係佢自己本身嘅呢個細個嘅家庭背景關係啦，佢爹哋咧就係一間輪船公司嘅老細，咁所以咧佢去到咧就樣樣嘢都覺得好似好唔習慣。去到嗰度咧，我就冇瘦到，反而肥咗。理由就係因為我食埋佢嗰份，佢就寧願有少少好似節食嘅抗議咁樣。好多外國即係留學嘅朋友咧都或者有我哋呢個習慣，就係食唔慣外國嘅餸啊，或者食唔慣佢哋所謂嗰啲 fish fingers 啊、啲魚手指啊，或者嗰啲 shepherd's pie 啦，咁樣咧就會喺佢哋寫信翻屋企嘅時候咧就訴苦。咁訴苦咧就係話自己唔夠嘢食，咁一來就可以攞到多啲由屋企寄翻嚟嘅 pocket money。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咧可以叫佢哋咧就寄一啲公仔麵嚟俾我哋攞嚟即係賺下個肚。我哋點樣煮公仔麵法嘅咧？就係因為咧喺呢個宿舍裏邊咧，我哋就有冷熱水喉嘅。咁你將啲熱水喉咧就開差唔多係5分鐘到啦，咁就叫做稍為滾一啲。咁然後咧，我哋就要喺拆呢個公仔麵嗰個程序方面咧，就要好小心，唔好將個袋咧就拆爛咗，要將佢搣開咗咧，就變咗好似一張紙咁樣，一張好平嘅紙咁樣。咁然後咧就要買一個膠嘅
即係唔會用嘅碗翻嚟咧，就將嗰個公仔麵好小心擠喺度，就倒落啲熱倒加啲滾水咧，就擠咗個公仔麵落去嗰個碗嗰度咧，然後將嗰張紙咧就冚翻住佢，然後就揾隻手咧撳住佢，到3分鐘到嗰個麵仍然都未喐過，即係話要到浸到15分鐘到先至可以叫做啲麵係可以叫做食嘅。咁但係喺嗰陣時嚟講咧，就已經叫做哇好好啦，因為真係冇嘢食㗎。喺到夜晚嗰個 supper， 好似我話齋，即係嗰個咁叫晚餐咧，就係一杯嘢同埋2塊餅乾。咁我咧就喺一間 Chelmsford 嘅學校裏邊咧，就攞到個獎學金。咁然後咧就去咗 Leeds 呢個 University， 即係大學嗰度咧，就係可以考入咗佢嗰個紡織班。咁嗰陣時我都覺得好有興趣，同埋咧就我覺得如果興趣一路咁培養落去，我可能會有一日做一個成功嘅設計家。但係好景不常啦嚇，咁啊做到讀到1年多少少嘅時候咧，香港呢邊就有封信寄咗嚟，咁就係我爸爸咧原來咧就酒患嘅關係咧就癱咗。咁你知老人家咧喺嗰陣時候咧覺得癱咗咧，就以為自己冇晒希望㗎啦，以為自己就係差唔多係蒙主寵召嘅時候，咁所以咧就寄咗封信嚟，就寄咗我返香港。咁啊返到去香港咧就覺得自己好百無聊賴啦，就同埋咧爸爸又唔主張我返去嗰邊。理由就係因為佢唔想佢死嘅時候冇我呢個仔送終喎，咁就係咁樣咧，就我翻咗嚟，然後咧就，但係我亦都唔想咁快去做嘢，因為嗰陣時根本年齡方面咧，亦都唔係話真係咁大個，我亦都唔係咁想去幫我爸爸嘅洋服公司嘅手，所以咧就寧願去讀一啲叫插班生。咁我就去咗另外一間中學嗰度讀咗插班生，但係呢件事咧，我都好少有同人哋講過。喺嗰段日子裏邊咧，我咧就仲有啲好好笑嘅嘢，就係我翻到嚟咧，我英文程度咧已經係幾好啊，因為我亦都喺 A Levels 嗰度攞咗個 A， 咁就你知啦，一啲嘅私立嘅英文學校咧，佢哋嘅英文程度亦都唔係話真係咁高，咁所以咧曾經嗰個校長咧就話同我講笑㗎，咦，你嘅英文程度已經差唔多可以教一啲 Form 2、Form 3嘅同學咯，不如你教書唔好讀書啦咁我就係話你講笑啫，我堅持咧就係要讀翻呢個 Form 5嘅插班生，因為咧理由就係可能我程度方面係高過一啲 Form 5嘅普通嘅學生，但係咧就喺中文方面咧，我諗我差過佢哋。咁喺翻到嚟香港嗰段時間咧，其實我專修咧就係一啲中文。Got you in my arms and it's paradise till the morning light. I see us on the shore beneath the bright sunshine. We've walked along St. Thomas Beach a million times, hand in hand, two barefoot lovers kissing in the sand, side by side. The tide rolls in, I'm touching you, you're touching me. If only it could be. I like dreaming, 'cause dreaming can make you mad. I like dreaming, closing my eyes and feeling fine. When the lights go down, I'm holding you so tight. Got you in my arms and it's paradise till the morning light. Through each dream our love is born. I see us with our children and our happy home.
blessed by love, the world we share. Until I wake, I reach for you, and you're just not there. I like dreaming, 'cause dreaming can make you mine. I like holding you close, touching your skin, even if it's in my mind. I like dreaming, 'cause dreaming can make you mine. I like dreaming, closing my eyes and feeling fine. I like dreaming, 'cause dreaming can make you mine. I like dreaming, closing my eyes and feeling fine. I like dreaming, 'cause dreaming can make you mine. I like dreaming, closing my eyes and feeling fine. I like dreaming, 'cause dreaming